主持劉婉芬。好啦，咪直播室咧，繼續有家庭醫學嘅專科醫生咧，就係黃國豪醫生喺度噶。黃醫生啊，頭先一路我都講啦，其實幹細胞喺我哋身體裏邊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但係因為隨住年紀大咧，佢就會越嚟越少嘅數目啦。咁所以相對嚟講咧，我哋每個唔同嘅器官咧，佢哋需要嘅幹細胞幫我哋做修復嘅能力咧，一定會係慢慢去減低個能量嘅。係。咁但係我哋都講啦，我哋如果自己身體都做唔到，要靠外來嘅打入去，我哋有啲擔心嘅喎，會唔會有啲咩嘅唔係 friend 嚟嘅喎，外來嘅嘢入到嚟，我哋身體都會唔會有啲機會排斥佢咧？咁我好想喺呢個地方裏邊咧，你可以介紹多啲俾我哋聽，甚至乎可唔可以嗱？而家坊間裏面有好多科技，例如我呢排我成日都聽到咩臍帶血啦，啲爸爸媽媽啲細路仔出世嘅時候就幫佢留咗啲臍帶血喺度。其實呢個某程度上係咪都好似我哋所講嘅，有一個叫幹細胞治療法嗰個含義喺裏邊㗎？冇錯，喺嗰個臍帶血裏邊咧，其實嗰個新生嘅嬰兒嘅臍帶血咧裏邊咧就含有佢自己本身嘅血液裏邊嘅幹細胞，咁血液裏邊幹細胞咧，當然包括唔同嘅血球啦，同埋咧就免疫系統嘅幹細胞佢都會有嘅。咁如果假若呢個 BB 第日年紀大咗啦，去到譬如話佢突然間有血癌，或者係佢有啲咩嘅嘢係要需要翻呢啲幹細胞去治療嘅。咁當然揾翻自己嘅幹細胞就會係最理想啦，係咪？因為唔使驚有咩排斥啊，有咩乜嘢都唔會有。因為自己嘢嚟㗎嘛，呢個係。咁但係佢嘅弱點咧，就係話因為佢唔係包含咗有我哋身體全部需要嘅細胞嘅種類，因為我哋身體咧其實個分類上咧係有200至220種不同嘅細胞嘅種類，咁即係等於好似唔同嘅零件去維修唔同嘅部分，咁所以如果你所出現咗嘅問題，譬如話你中咗風，咁你有個臍帶血咧都冇用㗎，因為佢冇一個腦裏邊嘅幹細胞喺度。喺臍帶血裏邊係冇腦幹細胞嘅。冇錯，咁或者你個肝出咗問題，或者個腎出咗問題咧，亦都幫唔到你，因為佢冇嗰個類別嘅幹細胞喺度。咁所以臍帶血咧係有用，不過咧個用途咧就唔係萬能。咁有另外坊間咧，亦都有好多咧就話尤其最近咧都流行嘅就話，可以喺你啲脂肪嗰度抽咗啲細胞出嚟咧，就將佢變為幹細胞，跟住咧就打翻落你嗰度啊，或者個血裏邊抽取啲出嚟就提煉咗成為幹細胞，又打翻落你自己度。咁其實即係個理念咧就好似好強，因為自己取喺自己身體嘅嘢，跟住咧就打翻落自己身體嗰度，咁似乎就應該係冇問題啦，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在於咧，就亦都係兩樣嘢。第一個咧就係話，如果你係一個已經係譬如話60歲嘅人咧，你抽取出嚟堆雜嘅細胞都係60歲嘅幹細胞，咁你打翻入去咧，佢個自我修復啊、維修能力咧都係有限。咁呢個第一。第二咧就話有好多時咧呢個過程咧，佢會抽取咗一個譬如話脂肪嘅幹細胞咧，佢會經過一個化學嘅處理，就將佢變做一啲可能另類可以幫到另類器官嘅幹細胞。咁但係呢個係純粹係一個理念。咁但係嗰個細胞打翻入去真係可以做到幾多嘢咧？就係一個問號嚟嘅，因為真係唔知嘅，或者佢會唔會經過個化學處理過程之後咧？就唔知變為啲咩嘢，都好難去預測。咁所以咧，有時喺呢方面嘅所謂呢啲嘅幹細胞嘅療程咧，就要小心。不過我覺得咧，頭先你講咧，即係喺坊間好流行呢一種幹細胞治療。我相信喺收音機旁邊好多個朋友真係都未聽過。我自己做咗醫學咁耐咁多年咧，有關呢啲題目咧，即係對腦幹細胞我哋都會成日聽到。突然間嗰個人咧腦幹細胞死亡咁睇戲，我哋成日都睇到啊，或者有啲咩新聞片段我哋睇到。但係你話原來幹細胞咧，其實幫我哋係做修復㗎，我相信大部分收音機旁邊朋友未必會好了解啦。而你亦都講啦，原來而家坊間咧就有一啲人係臍帶血我哋會聽，因為有啲宣傳即係啲廣告啊都可以聽得到。原來當中係有一啲部分係一啲盲點嘅，佢有身體裏邊你話有200幾種細胞係需要㗎，係咁啊，要腎嘅就係呢一個，呢個肝嘅就係呢一個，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咁樣啦。喺嗰個臍帶血裏邊呢，有啲部分就係佢盲點，你講腦就係啦，係咪？肝亦都係啦。咁如果你話另外一個方法就係而家亦都坊間好多人會講啦，就抽自己嗰啲細胞出嚟啦。但其實佢抽咗自己細胞出嚟，其實佢做一個類似係複製嘅過程嘅啫喎，可唔可以咁樣講？佢係喺嗰個組織抽完出嚟之後咧，喺裏邊咧就第一就找尋一啲
嘅你自己嘅幹細胞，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可能一個培植嘅擴增嘅方法啦，一個變兩個，兩個變4個啊，自己去分裂出嚟，又或者咧就將佢一個經過一個喺化驗室嘅處理過程咧，就將嗰個種幹細胞嘅類別咧，係將佢變為一啲可以幻變成唔同器官嘅幹細胞。咁但係好多呢啲嘅做法咧，其實就未得到一個好清晰嘅醫學嘅確定，究竟佢咁樣做完之後打返落去之後，究竟會唔會真係做到維修咧？其實係一個問號。但係你頭先講啦，譬如呢2個禮拜我哋講話，即係有關啲幹細胞治療咧，喺歐洲流行咗70幾年啦。咁佢哋係用緊啲咩方法咧？嗰個培植嘅方法係點樣？同埋佢始終都係外來嘢嚟嘅。嗰啲係咩？係一個人嘅其他人嘅細胞啊，定係動物嘅細胞，定係咩嚟？然後再打翻我哋身體裏邊呢？嗱，咁要講翻其實歐洲嘅歷史咧，就大概喺呢個1930年代開始咧，就已經有對呢個細胞嘅移植作出不同嘅研究。咁其實由嗰陣到而家咧，統計學上咧就發現到咧已經有起碼500萬嘅人次去接受過呢啲咁樣嘅治療。咁佢哋呢啲治療嘅方法咧，其實咧就絕大部分咧都係用一啲動物性嘅胚胎嘅幹細胞嚟到去做一個治療嘅，就唔係用一個人即係一個胎啊、人胎啊，或者係人嘅嗰個胚胎咧，即係未成形嘅胎。係啦，因為如果你呢個咧就涉及咗好多嘅倫理上啊道德方面問題啦，亦都係擔心到會唔會有啲傳染病性嘅問題啦，同埋最主要咧就係話你喺呢個年代，佢哋喺集中咗喺德國啊、瑞士啊，同埋喺前蘇聯嘅國家裏邊咧，其實係作出咗好多唔同方面嘅研究，包括咗人類嘅胚胎嘅研究。咁但係佢發現到咧，因為嗰個來源嘅問題，因為你就算譬如話嗰個胎係突然間會係難產流產咗出嚟啦，咁你就嗰個胚胎可以拎嚟用嚟做治療咧。咁因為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好多時就地方性嘅問題啊，或者係個接受嗰個治療個病人同埋嗰個醫院個胚胎嘅地點咧，其實有一段距離。咁當你攞到個胚胎之後咧，可能嚟到咧已經係唔可以再用，已經死亡都不是活的細胞。咁變咗咧，不是活的細胞咧，佢嘅治療性咧就大大減低。咁因此咧就再而發展到咧，就發覺到咧就話咦。如果既然係咁樣咧，就不如用動物嘅胚胎細胞咧，就喺嗰個環境上啊，或者係個衛生上咧，你都可以預先作出一個好好嘅設施嚟到確保嗰個細胞嘅活躍性啊、生命力啊、安全性啊等等作出一個保證。即係你意思就係而家呢啲所謂幹細胞嘅治療咧，所用嘅幹細胞咧，就係用動物嘅胚胎嘅細胞去提煉出嚟㗎咯，冇錯，係咪？係。咁當然啦，譬如話，究竟呢啲嘅細胞通常咧，譬如話我哋而家講，如果我個腎即係有事啦，咁我需要腎嘅幹細胞去幫我去做修復啦，而家我唔夠啦，咁但係佢哋有事到咩階段，我先至可以用呢種幹細胞嘅治療法咧？因為譬如我真係要換腎嘅時候，我係咪可以採取呢個方法而唔使去換腎或者係洗腎呢？通常咧，如果你採用呢種嘅方法去修復你個器官嘅功能咧，就越早係越好嘅，因為你越早咧，你需要維修補充嘅細胞嘅數量咧係相對越少。如果你講緊話成個器官都已經壞咗咧，你所需要嘅細胞係無窮無盡咁多嘅，你先可以形成一個器官嘅。咁變咗喺呢方面嘅治療咧，其實係一個好後期咧，亦都未必一定做到啲咩幫助。咁如果